嗰個大仔就跳完入咗醫院，食咗一輪藥好返，又唔食咯。其實係好困擾嘅，咁就睇住佢每日一日咁差落去。細仔咧跟住咧又有奇怪嘅行為啊，搵啲錢掟我啦，佢又話咩有人害佢。嗰日開始嚟了，突然間咧衝落街，一有巴士就上咗車。嗰晚就拆咗啲，有個窗咧冇窗花嘅，嗌醒阿哥話我走啦咁啊跳落去。一個又咁，兩個又咁，爭啲箍埋我落個深淵度。嗰陣時咧好難受，就係細個養到咁大，而家又要回復翻同你沖涼，去同你洗頭刷牙，真係好難受，好難受。你係好，我唔識講。接佢翻嚟住2年啦。冇噶啦，我哋都冇噶啦，日日都係咁樣，好冇自信啊，好多負能量。如果俾我再走一次，我唔知夠唔夠力量走落去。嗰陣時淨係諗到啲仔咧，冇諗到自己咧，所以全力以赴咯。你唔出嚟行下，你又缺乏咗嗰個人離開咗嗰個環境，唔可以俾個環境困死你。你就係要出去學多啲知識，咁跟住就保護自己，令到自己強大，亦都可以教導到佢，或者同佢分享，係一條出路。佢就意思話唔好翻轉頭諗，我係有燈醒咗我。你本來仲喺度沉思緊呢個問題，仲係個死結，你仲未解開嘅。但係你同啲姑娘阿 Sir 溝通咧，佢哋會將佢哋嘅經驗遇到嘅嘢咧，令到你咧會你由嗰個問題又解決咗咯。咪嗰個問題又圍繞咗我好多年噶啦。我最近先學識欣賞自己。其實冇一個照顧生活，即係有時真係啲時間好似擺晒俾佢哋咯。我都係最近呢一年咧，我先諗到，其實我都要照顧下我自己啊。嗰個零鐘頭咧，你係忘我境界，自己舒緩啊，即係成副精神投入去咧，你唔記得所有嘢啦，係 me time 嚟嘅。你數你身邊最重要嘅人，你數到第11個先到你自己，咁係唔啱。人係要為自己而生活，擺自己係最先，第一個要錫自己。我見到樂園聚咧有影相咧，我第一時間問齊佢哋，我哋一齊影一家人嘅相好唔好？佢哋4個都話好。多謝樂園聚咯。多謝樂園聚俾個機會我哋，從來咁多年幾廿年都冇影過一家人嘅一家照咁樣照。